咁89年咧，你好積極參與民運嘅。咁當其時咧，你就話6四嘅時候，你喺第二度，你喺電視嘅畫面見到嗰種境況咧，你喊啊流淚嚇。好啦，而家世界唔同咯喎，個個都上大陸度攞景啊拍戲喎嚇，個個都候住大陸呢個 market 喎。你身為一個藝人，你而家係拍電影嘅，你嘅底線會畫對邊咧？你會唔會上去拍外景咧？嗱，其實我大家都知道點解阮玲玉我要做啦，係即係最主要原因，可能就係因為我要想拍啦。咁喺嗰陣時有個咁我自己個心入邊咁敏感嘅時候咧，即係其實睇親我都覺得係冇可能就冇可能，我係忍受唔到呢樣嘢。但係而家唔係因為個市場開咗啦，要電影要需要喺上面拍，你唔拍就冇拍，唔係因為呢個問題，而係我覺得整個中國而家都喺度做變動，而家都向好嘅一面發展緊。咁我哋係咪需要俾一個好啲嘅 support 喺後邊佢哋咧？即係唔好話再，我唔係話我而家唔係話講反話，而家點係咪？我而家唔係，即係我係覺得如果佢係有機會去慢慢去向好嘅方面去做嘅話，我哋身為中國人嘅話，我哋應該係喺後邊支持，就唔係話再去踩，因為我覺得你掹到咁行都好，一條彈弓你掹到咁行，最多斷拍，因為大家一拍兩散，同埋冇嘢係一成不變嘅嗬。係啦，同埋有一樣嘢就係話，我哋中國人，我哋想係中國好，但係如果我哋中國自己入邊都搞到亂晒大龍，你係分邊度啊分邊度嘅話，外國人更加唔會尊重我哋中國人。好簡單一樣嘢，我哋去到外國嘅時候，我哋做乜嘢要睇一啲外國人嘅面孔先？佢哋咁冇禮貌嘅對待，點解先？就因為我哋覺得佢哋覺得你中國自己一盤散沙，我哋就希望呢一盤嘅散沙而家慢慢凝聚一種力量喺入邊。將來中國嘅話係喺每一個地方都會發揚光大。我哋未去廣告之前咧，最後有一個問題想問你，你估你1997年會響邊度咧？我會喺香港，一定。一陣間再翻嚟同阿妹傾偈。